好多人咧就成日話俾你聽咧，屋苑唔夠電充電嘅，其實唔係嘅。我解釋俾你聽啦。咁屋苑入邊用電量咧個高峰期就喺傍晚嘅7點鐘至到12點鐘，凌晨12點鐘。咁另外咧12點鐘至到朝頭早嘅7點鐘咧，你可能瞓緊覺，你需要冷氣。咁所以呢度用電量都多少少。OK， 咁但係最高峰就喺呢一點嘅嚇，應該係8點鐘9點鐘係最高峰嘅。咁一個屋苑起嘅時候嘅設計咧，佢就個電房咧嘅供電量佢點設計咧？佢就係估計佢係用電量嘅高峰係呢一點，佢就加多50%。OK， 咁呢個用電量咧就係呢一個屋苑嘅 limit， 即係限制啊。咁其實咧有咁多電 ，OK， 咁而家多咗啲電動車啦，咁啊，如果所有嘅電動車返咗屋企都同時去充電咧，就驚會過咗呢個高峰期啊，呢個 limit。咁但係其實咧喺呢一度咧咁多嘅地方咧，嗰啲電咧係喺度嘅。可以供應到，但係冇用到嘅，係咪？咁我哋嘅方法咧就係話，我 set 定另外一個 limit 嚇，即係唔會超過呢條線。但係喺呢度已經係斬咗一條線。OK， 超過呢條線咧，我就所有電動車嘅充電咧都降低嘅速度。咁我哋如果將電動車嘅充電咧係個時間咧擺喺呢一度，呢個時間咧基本上咧，係唔會唔夠電嘅，唔會扯到電嘅，唔會跳閘嘅。咁我哋點樣做法咧？我哋有個 AI SPM 嘅系統，就係你返到屋企，你插咗你個充電槍喺你嘅電動車，你就唔使理，你返屋企瞓覺。咁個系統咧就會知道你大概屋苑入邊最多供電量嘅時間咧，俾你充電充滿佢。咁你瞓完一覺起身，第二日滿電上路。所以就唔會唔夠電嘅。如果唔夠電咧，如果係超過呢條線咧，我哋就已經係降低咗落嚟。咁所以咧唔會唔夠電嘅情況，好嗎？唔該晒。OK。